好啊，唔該晒。哇！呢啲錶真係好靚啊，唔知可唔可以俾我戴上手試下咧？可以，冇問題。好啊，你試下呢個啊，呢隻係呢隻叫做116610 LV， 咁就係 Green Submariner， 咁佢已經停咗產㗎啦。哇！咁佢價位大概係幾多左右啊？呢個10零萬。好，都係 within 我嘅 budget 之內。咁如果係呢隻係咪地通啊？係啦，嗰個咧就係最長青嘅款地通拿啦。地通拿好得意嘅，就越耐咧佢就越貴嘅。咁你可以試上手睇下。係啊，通常男士咧都抵受唔到佢嘅魔力㗎啦。我覺得咧呢隻咧都真係幾適合我先生，因為我先生比較啲性格係嗰啲平實型，我覺得可能黑色配呢個銀色嘅配搭都真係幾好。好，我咧頭先咧見到咧呢一隻咧八卦，想問下佢個錶面好靚，佢係 Tiffany Blue 嚟㗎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咦，咁咪真係可以買翻隻同我老公情侶戴？係啊，兩個一齊戴都得㗎，你又試下。好啊，好啊。哇！呢隻戴上嚟顯得我隻手好白啊！呢隻真係唔錯，係啊，好靚啊呢隻。但係呢隻男士戴係咪都 OK 㗎？都 OK 㗎，我哋都有好多客買。係咪？即係平時着得比較 sporty 啲就可以戴呢隻係咪？係啊，但係就算做佢哋着恤衫啊嗰啲都 OK 㗎。係啊，好啊好啊，好 ，thank you。如果你哋覺得勞力士咧比較普通啲，不如你都試下呢個 AP 咧。而家呢個款咧 Royal Oak 咧係最受歡迎嘅呢幾年，係啦。咁而且咧而家個價錢非常之優惠咧，唔使30萬就可以買到啦。哇！佢俾我感覺都幾聚手啊，原來。係啊。同埋男士戴真係好好睇咯。係喎，好似如果佢着西裝戴咧就比較。都好合適，咁我想試埋呢一隻，呢隻係咪 PP 啊？係啦，如果你 budget 再多啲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考慮呢個 PP 啦。係啦，呢個都係好具收藏價值嘅。唔該晒。咁呢個大概 budget 係？呢個就大概70零萬。OK， 即係我而家帶咗100萬喺身啦。冇錯冇錯。好。呢啲都係好經典嘅款啦。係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咧我先生咧 between 呢兩隻咧，可能佢會中意呢隻多啲。呢隻係咪感覺你？呢個年青係啦，年青啲咯。呢個成熟穩重少少。好，好，咁好啦，我決定咗啦，就要呢隻啦。唔該晒你啊 ，Connie。好多謝你。好。咁我就好，多謝晒。好 ，thank you 你啊 ，Connie，下次買錶再揾你，拜拜。